呢個取暖包係純天然無添加，唔壓訂唔使帶線，呢個真係必須要推薦俾大家。大部分嘅朋友同我一樣啦，都係牛馬啦，每日真係喺 office 嗰度坐足8個鐘，翻工翻足8個鐘，有啲仲要加班，咁啊坐到腰酸背痛，所以咧呢樣嘢咧不得不同大家真係要推薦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溫喬，我係影帝，阿喬同阿寶。今晚拍咩好？今日睇我哋呢個唔係出外景，係一個居家嘅 vlog，就知道我哋係喺屋企拍嘢啦。今集我哋嚟決定拍一個大陸家庭嘅好物分享。total 有10樣嘢咁多嘅喎。因為我哋咧發覺我哋屋企咧有10樣嘢係好想推薦俾大家，因為我哋日日都用得上，而且係好好用嘅，好想拍片推薦俾大家。冇錯啦。咁呢條片咧係完全冇廣告植入嘅，大家可以放心食用。咁唔講咁多啦，我哋即刻去片。首先第一樣要分享嘅咧就係呢一個大囉囉啦，連你都裝得落嘅大囉。係啊，呢一個大囉冇睇佢咁大，平時可能有少少咁多壓釘，但係我哋真係每日都用得上。首先我哋沖涼用得上啦，因為我哋要將我哋嗰啲要着嘅衫，即將要着嘅睡衫啦，攞入去沖涼房噶嘛。之後入邊咧就會裝晒我哋要換要着嘅衫啦、風筒啦、浴巾啦，全部嘢係都可以裝喺呢個入邊嘅。咁除咗沖涼用得上咧，平時洗衫晾衫都用得上。冇錯啦。因為我哋要儲埋啲衫去洗衣機洗噶嘛，洗完衫又要喺洗衣機拎翻出嚟晾啊嘛，都係可以用到呢個囉，都係可以派得上用場嘅。咁呢一個囉我哋用咗有年幾啦，都係冇損冇壞，好正啊！係啊，而且因為佢係膠嘅，所以咧就咪攞去邊度啊，沖涼房度都唔怕整濕佢。係啊。好啦，咁第二樣嘢到我啦，就係呢個最私人、最貼身嘅物件，就係我嘅鬚刨啦。因為咧可能好多即係依家嘅人啦，好多會用電動鬚刨啊，咁我咧就比較傳統嘅，咁啊，所以我會比較中意用嗰啲手動刮咁樣，我覺得佢會刮得好乾淨啦，咁而且係即係刮完之後成塊面啊會好爽。摸落去咧好滑好 smooth 咁樣樣，如果用電動嘅話咧，咁啊，我自己感覺上咧就冇刮得咁乾淨咁貼面嘅，所以咧呢樣嘢我真係日日都用嘅，咁而且佢又唔貴啦，咁我覺得真係幾好用，帶出去咧又唔會驚話冇電啊，因為用電動嗰啲好容易會驚冇電啦，唔夠力啦，有一個弊端就係佢可能會刮損，所以你咧會要勤力啲咁樣換嗰個刀頭，咁就冇事噶啦，所以呢樣嘢我係日日都用，都比較好用嘅。加上阿寶啲鬚咧係又硬又粗噶，所以唔知道係咪因為咁樣，佢就要用到手動鬚刨，我覺得電動會刮得冇咁乾淨咯。係啦，所以咧如果啲鬚根都好似我咁樣咁粗咁硬嘅朋友仔咧，咁啊可以試下手動啦。第三樣嘢，我覺得女仔係基本上都會用得到嘅，就係我嚟 M 時候會用嘅取暖包。呢個取暖包係純天然無添加。點解咁講咧？大家估唔估到喺入邊係乜嘢嚟嘅咧？呢個唔需要用電，唔需要用水。係咩？大家估到係咩嚟咩？係咪錢嚟噶？你又想一大袋，係都係我嘅，咁就唔賣關子啦。打開俾大家睇下，入邊咧，我呢個係揾咗2層嘅袋裝住嘅，因為有時驚佢會散出嚟，只要用一用微波爐就可以用到噶啦。入邊係裝住一啲紅豆，係一啲紅豆，喺市場買2斤紅豆翻嚟，放入呢個袋度咧。用微波爐大概叮佢4-5分鐘啦，咁佢就可以好暖，無論你暖手定暖腳咧，佢都係好舒服嘅。尤其我嚟 M 嘅時候，因為我係會 M 痛嘅人，所以嚟 M 嘅時候咧，嚟 M 前後啊，嚟 M 中啊，我都會放喺個肚煲度暖下佢咯。同埋有時冬天咧，我係攞嚟暖腳嘅。對比一啲電熱包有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電熱包你暖完之後，佢就會唔暖噶啦，你隻腳。呢個紅豆包我試過好多次，阿寶都話，即係佢可以你放喺你嘅腳度，可能半分鐘你嘅腳就即刻暖，之餘佢仲可以 keep 住好似內熱咁啊，令到你嘅身體，即係唔會個熱量咁快散失佢。係啊，令到你隻腳啊，令到你個肚煲啊，可以 keep 住大概暖成個鐘咁樣，所以我覺得就好好用，就比較天然嘅一個暖包。呢個我都好有體會，因為以前未用呢個嗰陣時咧，阿喬咧佢係用嗰啲叫暖寶寶，係啦，咁貼住佢嘅，咁所以咧每次都要
換啦，同埋 keep 得唔算好耐啦，又唔可以重複用啦，唔夠環保，咁呢啲咧好環保嚟嘅，因為紅豆其實都幾 natural 嘅嘢嚟啦，係啊，所以都即係我覺得都好環保下咁樣咯，又可以循環利用咁樣，好正啊！只要你屋企有個微波爐，你就可以用得上噶啦。同埋佢再補充嘅係，佢唔似市面上嗰啲即係電嘅熱水袋咁樣，可能即係如果買啲係啊質量唔好咧，驚要話用得落會爆啊，會呢樣嗰樣啊，咁呢啲就唔會咯，我覺得真係好安全。好啦，咁我介紹嘅第二樣嘢就係呢個噔噔係隱形眼鏡啦。咁啊，大家都見到啦，我依家個副碌咧就係戴個眼鏡，其實我有高度近視啊，我都600幾度噶啦。咁所以但平時睇下補拍片嗰陣咧，係唔需要戴眼鏡噶。其實佢係因為戴咗 con，冇錯啦。如果我除咗眼鏡咧，就好似摸媽媽咁，乜都睇唔到。咁所以變咗我喺出邊咧，因為我由細已經戴到大噶啦，即係我讀書嗰陣時已經開始戴隱形眼鏡啦。咁市面上面咧啲隱形眼鏡基本上咧，我都即係戴過好多款嘅。咁我最終就用呢一隻就會比較好啲。第一佢就唔貴啦，同埋佢係日拋，因為我係以前咧好耐之前咧係會用月拋或者年拋嘅，咁就要自己洗啦。咁用得多，第一洗就麻煩啦，男仔好懶啫嘛。第二嘅話咧，可能唔夠衛生啊，洗下咧，其實佢聽講啦，啲細菌都會滋生嘅，用得多都唔好。所以咧，從幾年前開始咧，就慣咗用日拋。咁因為我又唔食煙啦，就相當於一日可能3、4蚊啊，4、5蚊咁就可以用一副噶啦。咁我覺得幾好用，咁所以我就 keep 住都係買呢一隻嘅日拋嘅隱形眼鏡，咁樣就變咗每日都可以換啦。咁而且佢即係基本上我一戴落嚟，從我翻工到收工，基本上都超過10個鐘嘅，咁我覺得都唔會點樣眼乾咯，所以即係推薦俾大家，尤其是依家如果戴隱形眼鏡嗰啲咧，盡量都係我覺得建議戴日拋會安全啲同埋衛生啲，咁所以呢樣咧都係我要推薦俾大家嘅物品。好啦，啱啱無論我介紹定係阿寶介紹嘅，都係我哋各自用得上嘅嘢。咁嚟緊要介紹嘅就係我哋一齊都用得上嘅嘢。哇！呢個真係不得了，就係呢個風筒啦。係啦，呢樣嘢好傳奇嘅，我哋點樣去即係物色到佢咧？你要唔要同大家講下點樣物色到佢咧？其實咧，我哋係因為我之前辦咗一個美容嘅 treatment，咁係抽獎送，我哋已經用咗好多年啦，至少有3、4年啦。除咗喺屋企用之外咧，我哋旅行去邊度都會帶住佢，所以佢都同我哋去過唔少嘅地方噶啦。係啊，用呢個之前咧，就係用嗰啲傳統嗰啲好熱啦，跟住咧總之好傳統嗰啲風扇咧，就靠風筒啊，就靠熱量嘅。咁呢啲咧就係靠風力去吹嘅，吹到即係超大風咁樣，即係吹乾佢，唔係熱乾佢，咁令到啲頭髮可能男仔嚟講啦，大概吹2分鐘，我覺得就基本上差不多啦。大家係咪好有疑問？咁呢隻嘢同 Dyson 有咩分別咧？有一個好大嘅分別，就係佢冇 Dyson 咁貴啦。係啦，大概係可能1/4。係呢個大概係500、600蚊左右。而家市面上嘅價格大概係500、600蚊左右啦。咁但係佢嘅嗰個功力啦，都有 Dyson 嘅8、9成噶啦。畢竟我哋都有用過 Dyson，咁8、9成，但係1/4咁樣嘅價格，我覺得性價比超級高咯。咁所以呢個我哋基本上即係日日只要洗頭嘅都會用得上去。係啊，有時甚至乎出去咧用唔慣出邊酒店啊嗰啲嘅風筒啊，都又驚佢污糟啊，酒店嗰啲又驚唔夠大風，咁所以我哋一定會帶上去。唔帶上嗰日咧，我都唔想洗頭噶啦。係啊，所以呢樣嘢真係非常非常之推薦俾大家用。咁講開個風筒啦，咁就講埋同呢個風筒係一樣牌子嘅呢一個牙刷。係啦，佢係一個電動牙刷，係一個電動牙刷，同風筒係同一個牌子嘅。咁佢呢個牙刷咧，同其他電動牙刷有咩唔同咧？因為佢呢個牙刷佢唔係好似其他電動牙刷咁轉，佢係上下掃嘅。係啦，佢有種名稱叫咩振幅式定震動式咁樣，即係牙刷會咁樣左右搖擺嘅，唔係咁樣震。係啦，俾大家睇下呢個效果，大家睇唔睇到呢個效果？係啦，佢係上下咁樣喐個頭，有冇見到啊？唔係即係咁震咁樣嘅，好得意嘅。係啦，咁就可以令你牙齒會刷得更加乾淨咯。好似係話正確嘅刷牙方式咧，就係要咁上下掃噶嘛。咁所以佢呢種即係佢自己話獨創嘅呢一個上下掃嘅呢個模式咧，就係攞咗專利嘅。所以如果大家最近都有想換電動牙刷嘅，都可以參考下呢一隻。係啦，又或者當然依家都出咗好多呢一種
刷嘅模式嘅牙刷㗎啦。咁但係我哋未試過，我哋就用開呢個牌子嘅風筒，因為覺得好，所以就買埋呢個牌子嘅牙刷。的而且確對比其他之前我哋用過嘅電動牙刷咧，佢啲力度真係勁好多咯，我哋就刷得好爽咯。同埋佢可以調整好多嘅力模式，係啦，好多模式啊，有力啊，有震嘅幅度啊，咁樣都可以好即係好自定義啊！你中意點調都得，快啲又得，慢啲又得，震得勁啲又得，冇咁勁又得。而且個刷頭咧都有3種，有啲硬啲啦，有啲中性啲啦，有啲軟啲啦。係，就我哋呢隻咧就係最 basic 嘅刷頭。咁佢，而且我買電動牙刷，我有一樣嘢好睇重嘅，睇重佢個刷頭貴唔貴啦？因為呢啲係你後邊嘅一啲成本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可能牙刷本身唔貴，但如果個刷頭好貴，你可能換幾次都已經夠買隻牙刷啦。咁樣我就覺得好唔抵咯。佢呢個係即係官方嘅價格，咁都係10蚊左右一隻。咁啊刷頭我就覺得超級抵。係啦，唔係話你特登去買一啲可能山寨嘅，咁就算平咁，其實真係效果好唔同。即係成個柄啊，都係咪金屬咧？即係總之握得好舒服嘅，唔會話好輕飄飄啊咁樣佢。唔係膠嘅，係啊，所以佢嘅感覺都好似比較高級啲咁嘅感覺啦。總之就佢嘅調節模式咧，仲要係喺手機小程序，你就可以 connect 到去調佢噶啦。所以你係一路刷一路調到你最舒服嘅模式都係 OK 嘅。呢個電動牙刷同埋啱啱個風筒都係同一個牌子，我會寫下邊個資訊欄嗰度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自己了解下咯。反正冇廣告嘅，反正。佢都可以揾我嘅。既然介紹開電子產品啦，仲有一樣我都係每一日都會用到嘅電子產品咧，就推薦俾大家。呢個係阿寶送俾我嘅禮物嚟嘅。係啦，估到係咩嚟咧？呢個大家估到係咩嚟嘛？佢就係傳說中嘅尿袋。尿袋啦，係冇錯。係咪好似一支唇膏咁大支咧？攞支唇膏俾大家對比下。呢個係唇膏嘅大細，呢個係充電寶嘅大細，係尿袋嘅大細，哇！真係你攞出街勁方便，完全唔壓掟，你唔使額外帶多一條線，所以我好中意佢。之前我有試過唔見過嘅，呢個已經唔知係我第 N 個啦，我都要買翻一樣嘅咁樣嘅尿袋咯，只需要打開呢個口，跟住一插落去。就可以充到電啦，係咪勁方便？跟住你平時又可以咁樣直接喺度玩手機，唔壓掟，唔使帶線，呢個真係必須要推薦俾大家。現代人即係用手機用得咁頻密，我估用尿袋都係 everyday 要用嘅事情噶啦，係啊，所以蘋果嘅用戶啊，係啊，用電真係用得勁快，咁所以呢一個咧，基本上我手機我係用緊蘋果啦，咁佢就可以由0充到100充一次咁樣咯。但係我即係基本上我出街就係一日喺出邊補充一次電就得，因為我會敷電出街噶嘛，所以呢個真係勁好用，推薦俾大家。好啦，咁接下來咧，我推薦俾大家咧，就係我個人都非常非常之中意用嘅一樣嘢，因為咧，我相信大部分嘅朋友同我一樣啦，都係牛馬啦，每日真係喺 office 嗰度坐足8個鐘翻工，翻足8個鐘，有啲仲要加班，咁啊坐到腰酸背痛，所以咧呢樣嘢咧，不得不同大家真係要推薦一下。佢就係你唔好睇佢好似食人花咁嘅造型啦，咁係啦，其實佢係一個可以調節你坐姿嘅一個靠背啦。咁咧你如個人咧，因為佢嗰度好實啊，呢個你見到咧，你出力掹佢咧，其實都唔掹得喐嘅，基本上都係固定咗呢個咁嘅形狀，所以你個人一坐落去之後咧，你條腰咧即刻挺直咗，不得不即係俾佢頂住你，你就唔可以咁樣駝住背咁屈住個背，咁就即係唔會有呢啲咁嘅錯誤嘅坐姿咯。所以咧，你無論喺辦公室又好啦，甚至乎你哋喺屋企啦，你如果用呢個坐墊咧去做嘢啊、上網啊，甚至打機啊，咁你唔使擔心話腰酸背痛啊、條腰啊好似攣弓蝦米咁攣晒，係唔會嘅。又俾佢咧矯正咗你咧，而且佢本身咧又唔貴喎，我覺得都百零蚊，好實用又好正又夠硬。當然啦，
唯一要注意就係佢呢款咧，其實市面上好多品牌同埋好多硬度嘅，建議大家最好都係要去試一試邊隻硬度你係覺得啱你，即係有啲可能唔一定會好軟嘅。我哋之前買過一隻，其實佢根本就靠唔住你個背咯，你一挨佢就會倒後咁樣啦。係倒後啦，咁呢隻我哋揀到係最硬嘅，咁但係當然啦，可能會有啲朋友咧都唔一定中意咁硬，中意輕輕有啲微彎嘅，咁佢都會有對應嗰種硬度，只不過呢隻咧。你彎都冇得彎嘅，你坐落去就已經固定咗係咁噶啦。咁我哋比較中意呢一種，所以我就會係推薦呢一種硬度。而且呢一個位，呢個囉柚位呢度就會大啲咯，佢會坐得舒服啲。有啲個囉柚位呢度咧就係冇咁大嘅。因為我哋真係都買過另外一種翻嚟對比過，真係有唔同嘅，所以最終都係揀咗呢一隻嘅型號咁樣嘅。阿寶坐完呢張凳之後，真係即時條腰骨就挺直咗，唔知大家 feel 唔 feel 到啦？而且有時我係會即係坐喺床度去睇電視啊，尤其坐喺床你係冇特別嘢挨噶嘛，我就會將佢拎埋上床，唔單止放喺凳度，放喺床度你都可以用咯。放喺床度你就可以都令自己坐直，唔使攣住咁樣坐。係啦，尤其是你張床，如果你個靠，即係你唔係坐床 pan 嗰個位，你係坐喺床中間嘅，咁你就放喺床中間度咧，佢都唔會咁樣冧落去嘅，你都依然可以坐直直。係啦，直直咁樣隻腳就算伸直咗，你都唔會跌落去咁樣嘅感覺嘅，好正。講起床上要用嘅嘢咧，咁我有一樣嘢就係我嚟 M 嘅時候咧都會用到嘅，除咗嗰個紅豆包之外，就係有呢一個護腰墊啊！即係之前我買嗰陣咧，佢係寫住大肚婆用嘅，但我唔係大肚婆吓，但我都會用到。就係因為佢呢個弧度咧，好貼合我條腰咯，係一個三角形嘅形狀，就好貼合我條腰，佢唔會三角得特別高，佢就係微微三角。有時行咗一日啊，又或者坐咗一日，條腰會好攰嘅時候咧，一瞓低，由佢晾一晾條腰，真係完全唔同咯。佢個位係啱啱好攝落我條腰嗰度，就好舒服。最緊要咧，我最中意佢一樣嘢咧，係可以拆出嚟洗嘅。佢係有個拉鏈嘅呢個位，係可以完全將呢個套拆出嚟洗。咁所以就算污糟咗咧，都唔使驚咁樣咯。佢呢個軟硬度都係好軟熟，好似記憶棉咁樣。係啊，好似記憶棉咁樣嘅軟硬度，就好貼合我哋嘅腰部嗰個罅隙位。一個小小嘅三角形咁樣啦。係啦，少少嘅微高度就好貼合我哋即係女仔嘅嗰個腰嘅罅隙位。有時我嚟 M 咧，條腰超級無敵攰噶，所以嚟 M 前咧，我就哪怕瞓到半夜啦，我都要揾佢晾一晾條腰，即刻可以好舒服咁樣入睡。跟住落嚟，最後一樣啦，就係好細個嘅啫。之前講嗰啲都好大件嘅，咁嚟緊要介紹就係一個好細個嘅物體，等等咁細個。你係心形係咩嚟噶？呢個心形係一個刮刮板，咁無論你刮邊度啦，我有。即係佢原本嘅作用啦，係咯，你刮下塊面嘅，咁樣刮下塊面嘅。咁但係你除咗刮面啊，可以按摩下咁樣呢啲穴位之外咧，你仲可以用嚟刮頭喎。我試過用嚟刮頭啊，好舒服噶，真係。刮頭係啊，有時因為我有時會用嗰啲防脫髮嗰啲嘢噶嘛，暴露咗添。我會用啲防脫髮嘅嘢，咁樣咧想去快啲吸收咧，我就揾呢個嚟刮下個頭。你睇下佢刮邊度都得。嗱，可以咁樣按摩下個頭啦，佢有幾個位嘅，嗱，有呢個咁樣嘅弧位就可以咁樣刮塊面啦，即係卡住個面呢個邊呢個下頜線咁樣刮塊面，跟住咧呢一個篤篤位咧，你就可以用嚟按摩下，撳下啲穴位，係啦，刮下頭。有之前咧，我腳瓜啷攰嗰陣咧，我就攞嚟刮下個腳瓜啷咁樣，都好舒服。因為佢嘅力度同你人手撳咧係唔一樣嘅，咁你唔可以即係當晚有時間即刻出去搵人幫你按摩嘅時候咧，你搵呢個刮刮板嘅力度去幫你撳下啲肌肉啊，去咁刮下嗰啲肌肉啊。刮下個頭啊，真係差好遠咯。咁如果平時冇肌肉痛啊，唔使刮頭啊，你可以攞嚟刮下個塊面噶，係啦。咁搽完嗰啲護膚品嘅時候，嚟刮下塊面都可以促進佢嘅吸收，就超正咯。呢塊板
喺即係你喺網上有得買，我係喺實體店買嘅，都係幾十蚊，幾十蚊一塊咁嘅水晶，水晶材質係水晶材質嘅刮刮板，都幾重下嘅。咁但係我之前就試過跌爛嗰一塊咯，唯一唔好嘅就係就容易係啦，你就唔好咁易跌爛佢咯。OK， 咁我哋今集介紹嘅大陸家庭好物分享就到呢度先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種系列嘅話咧，我哋就再拍多一集，再揾多啲好物介紹俾大家。係啦，或者大家有啲乜嘢覺得用得都比較好嘅，咁都可以推薦翻俾我哋。係啊，喺留言區嗰度 comment 話俾我哋知，咁我哋都即刻買嚟試下。咁我哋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夠鐘瞓覺啦。大家中意我哋嘅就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同埋 like share 我哋嘅片出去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再見，Good night，拜拜。